我覺得中式雜耍咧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因為佢帶俾我哋除咗歡樂之外啦，其實仲帶嚟一個正面嘅訊息，就係堅毅不屈。咁我人生咧第一份工作 full time 咧就係主題樂園嘅表演者啦。咁我一開始咧係魔術師嚟嘅，我第一件事咧就遇到一個問題啦，就係做表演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啊，點解會自己都本身係識表演藝術，點解會聚唔到一班好多嘅觀眾去圍住我咧？咁我就見到我嘅師傅啦，咁就係陳師傅。咁佢例如拋下刀啊、拋下樽或者拋下波咧，就已經好多人去圍住佢。咁嗰陣時我就覺得，哇！原來雜耍係一個咁有趣嘅藝術嚟嘅。咁我當時就好冒昧去請教我嘅師傅，我就問佢啊，可唔可以教我啊？因為做主題樂園咧，就會有好多空餘嘅時間去俾我哋繼續去進修啦，去練習。咁我就當時就用休息嘅時間咧，就問師傅可唔可以教我雜耍嘅藝術。咁師傅亦都非常之好人啦，咁佢就好樂意去教我中式雜耍同西式雜耍。好啊，咁啊接下落嚟咧，我哋做一個難少少嘅動作啦。練習完之後，我就加入去我嘅表演入面啦。咁我做少少雜耍咧，原來已經有圍咗一班觀眾。咁然之後咧，我就可以表演我嘅西式魔術啦。咁就會令到成件事咧，我自己同埋觀眾咧都會舒服好多。咁令我最深刻有一個觀眾咧，就同我講，佢話啊好搞笑喎，你嘅魔術同埋雜耍都咁係令到佢自己咧都即係本身係唔開心，即係睇完個表演咧都會覺得好開心。咁我覺得當時做主題樂園就有呢一個使命。咁就係帶歡樂俾其他人咁樣，咁我就覺得啊，咁我應該要繼續做表演者，或者係繼續點樣可以創作更加多好睇嘅表演俾其他觀眾去睇，或者帶到一啲正能量嘅訊息俾大家。咁因為雜耍表演咧，其實同其他藝術其實我自己都覺得一樣嘅，就係學習嘅時間咧，其實係辛苦嘅，但係如果只要堅持咧，你每日進步少少，每日進步少少咧，其實咧我哋就會學到好多唔同嘅藝術或者係花式。咁中式雜耍同西式雜耍嘅分別咧，最主要咧我哋用肉眼咧去就會留意到，首先就係表演者嘅衣着啦，咁會可能着漢服或者唐裝嘅中式雜耍。咁另外西式雜耍咧，顧名思義就係會係着西裝嘅。咁就係一個斯文啲嘅打扮咁樣。咁另外道具方面啊，咁就會係中式嘅話咧，就其實咧好得意嘅。中式咧以前咧就係俾人哋感覺咧就係哇好犀利、好厲害。點解咧？因為佢會越玩越多嘅中式。但係西式咧會偏向華麗嘅舞台、華麗嘅服裝或者華麗嘅道具。咁但係時至今日咧，我哋係咪會咁樣去話好着重話啊呢一個就係中西式或者中式呢個係西式咁樣？未必嘅，因為我哋表演者咧其實係將最好嘅嘢咧就抽咗出嚟，即係中式好嘅我哋攞佢出嚟，西式好嘅我哋又攞佢出嚟，然之後呈現俾一個最完美啦，或者係最好睇嘅表演俾觀眾睇嘅。咁我就一開始就覺得啊，原來雜耍係訓練到我哋一樣嘢嘅，就係堅毅。因為一開始佢講過一句説話，我就好深刻，就係冇人一出世係學識嘅呢樣嘢。咁我哋其實學雜耍嘅道路咧，好似行緊樓梯一路上。可能今日我哋練習拋一個波，第二日我哋拋兩個波，第三日可能已經去緊3個波。咁樣我哋一步一步咁樣上咧，我覺得雜耍對我自己嘅感受咧係好深，就係千祈唔好放棄咯。咁好似今日咁啦，我哋咧就去咗2間嘅小學啦。咁第一班咧就會係偏向多少少外國人嘅，咁所以咧要佢哋接觸到中式雜耍咧，佢未必明白中式雜耍係咩嚟嘅喎。咁所以咧我就會有一啲簡報咧去俾大家去
留意一下啊，我哋有啲視覺嘅去享受一下。咁例如係啊頭先我一開始會有講嘅，例如係有啲介紹啦，有啲知識就係中式雜耍，令到佢哋更加明白啊，原來中式雜耍同雜技係有分別嘅。咁大家就唔會再撈亂啦。咁另外我哋一開始俾大家去體驗嘅時候咧，最主要咧就係令到佢哋開心先，令到佢哋有好多興趣嘅，越玩越開心，咁先會令到雜耍咧可以持續落去嘅。咁令到大家咧去玩呢個藝術嘅時候咧，先唔會放棄啦。咁另外一間學校咧，其實咧就我已經教咗接近8年嘅時間㗎啦，喺嗰間學校。咁就最主要咧就係同姑娘咧都係充分夾好咗啦。例如係頭半年咧，我哋就係俾大家去選定一個項目嘅，例如有轉碟啦、扯鈴、拋波或者係拋絲巾呢啲項目嘅。咁另外咧，半年啦，咁我哋有不同嘅訓練課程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會開始去排一個完整嘅表演啦。咁我哋會 set 一個目標俾大家嘅，咁就係如果你成功表演得好嘅，咁我咧就會可能會有啲小禮物送俾大家，又或者姑娘咧亦都會可能出一啲證書咧俾大家咁樣咯，就係作為一個吸引力。咁咧，如果遇到一啲唔受控制嘅同學仔，咁點算咧？因為有陣時玩咧都會好忘我啊，即係太開心嘅話咧，其實呢個咧要拿捏得好準確啦。咁我會俾適當嘅指令啦，例如5秒內要坐好嘅，咁坐得最好咧可能會有份禮物啦。咁我通常咧就可能會請佢哋食糖啊，或者送一啲小禮物嘅。咁如果當日冇帶禮物，咁點算咧？咁我就會送我一個微笑一個啦。咁樣係啊。我每日放學之後都會去公園玩1個鐘頭先至翻屋企。佢係話我做完功課好悶，冇精神，玩下呢個就會精神翻、開心翻，就繼續做另一樣嘢。呢一本書咧，就係有一班同學仔咧去整俾我嘅。咁我當時收到咧係好感動，非常感動，因為佢哋係成班咧去一齊畫咗一本書咧，就係記錄一下我哋嘅雜耍班喎。咁我收到之後咧，我就覺得啊，原來教雜耍都會收到禮物喎。咁就同埋咧，好多同學仔都同我講咧，佢話啊，Max 哥哥，我覺得咧你嘅雜耍班真係好開心啊！真係令到我越嚟越中意雜耍。咁我收到之後，我就覺得咁我當時係，我覺得我其實呢12年都冇行錯嘅，我係堅持緊自己中意嘅嘢。咁呢本書其實我收到真係非常之開心啦，因為記錄咗當時我哋雜耍班，雖然一開始好多同學仔都會講嘅就係好難啊，我唔玩啊咁樣。但係咧，去到可能中段第2堂啊、第3堂開始咧，慢慢有感覺嘅時候咧，佢話：Max 哥哥，我成功啦，我做到啦咁樣。咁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個成功感喺度。咁我當時收到呢一本書真係非常之開心。如果我哋有啲唔識嘅，都可以問下佢，或者我哋有啲做錯咗嘅位，或者係做得唔好嘅位，佢都會幫助我哋咯。我覺得 Max 哥哥有時候咧，佢會好用心咁教我哋，但係有時如果我哋即係搗亂嘅時候，佢有時都會好嬲。Max 哥哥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嚟嘅。其實好中意教小朋友嘅雜耍班嘅話，係啦，咁咧因為我見到一個小朋友會有一個慢慢成長嘅過程啦。因為雜耍最得意嘅地方咧，就唔係即時可以睇到個成果嘅，佢係要慢慢去浸出嚟嘅。同埋好開始會放棄咗嘅同學仔咧，我會有啲嘢去吸引佢哋，例如係可能今日我哋有轉碟啦，咁我會令到幫佢哋起咗碟先，咁然之後叫佢哋伸隻手指上嚟試下睇下攞唔攞到隻碟。通常咧呢一個花式咧係大部分都會做到嘅。咁如果成功咗咧
嘅話咧，咁其實佢哋已經有一個成功感，佢就會繼續想試下我做唔做到其他花式咧？咁我就會 set 咗一啲課程嘅指引落去，例如係金手指，然之後就 bad 變 good 全手反棍，有一啲簡單嘅花式，等大家去攞多啲成功感先。咁最後當然我哋將所有花式組合埋一齊咧，就會係屬於大家嘅中式雜耍表演啦。